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非常罕有嘅一架1:8 79年嘅一件產品啊，79年嘅遙控車1:8電車。咁咧我應該俾大家諗下、估下究竟係咩牌子啊？呢個牌子唔係田工，亦都唔係我哋比較熟悉嘅啊。多謝咧路人乙借出嚟嘅一件好特別、好罕有嘅一件遙控模型啊！我哋即刻開始。嗱，如果觀眾咧仲未估到呢個係咩牌子嘅話咧，我都打算賣多少關子啊！咁大家睇下呢個盒啦嚇，1:8，而係電車嚟嘅，係盒模型嚟嘅，79年嘅。咁咧79年咧，田工咧就出緊呢啲車啊！上次講過有條片係講過呢架，亦都有條舊啲嘅片係講呢架。咁但係咧76年已經出咗保時捷㗎啦，田工。咁當時咧呢架保時捷咧，就係我哋第一架田工嘅遙控車1:12嘅。咁咧呢個牌子咧，嗱開估啦 iDie Grip。咁如果唔知道咧 iDie 咧原來就係永大啊，中文係永大。咁個 grip 字咧就係英文嚟嘅嚇。咁唔知點解咁樣夾埋一個牌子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呢個永大呢個牌子咧又出1:8。又出1:28嘅一啲車仔嘅。咁如果你玩過啊嗰陣時冇玩具嘅話咧，聽講佢有1:28嘅保時捷嘅。咁但係佢同一時間79年咧就出咗一架1:8嘅咁大架 scale 嘅一架電嘅遙控車。咁佢害怕你見唔到1:8啦，1:8匿咗喺呢度咁細，咁佢淨話埋俾你知個 dimension 啦，580 mm。乘262停150 580就係長度啦嚇。咁如果600 mm 嘅話咧，大家有冇知道啦？300 mm 就係1尺，600 mm 就2尺，即係依架車咧幾乎2尺長嘅一架車嚟。咁所以個盒咧都有翻咁上下大。咁究竟嗰陣時賣幾多錢咧？嗱，第一架田工嘅1:12嘅保時捷咧9800日元。呢架咧我相信呢個係價錢嚟嘅。當時79年都係賣12000日元嘅啫嚇，平過好多田工嘅當時嘅1:10車嘅。咁你話呢架有冇競爭能力啦？咁啊睇到呢度咧有個電變嘅無段變速，大隻牌子咧話係保時捷嘅，我相信嗰陣時咧應該已經攞到一啲版權㗎啦。咁咧我咧唔係真係年紀好大嘅，咁但係79年咧我都只不過係一個僆仔嚟嘅，所以咧我都要揾下資料啊。79年就揾到呢架車啦，當時咧同架1:28一齊出嘅，有個1:28嘅保時捷，有個1:8嘅保時捷啊，跳晒咁得意嘅啊！咁就係呢個永大嘅牌子啊，資料係來自呢度。咁但係再進一步咧，俾我喺 eBay 發現咧有個咁恐怖嘅價錢啊！2萬幾蚊呢一架 NIB， 哇！咁我相信又唔係淨係 eBay 嘅，如果你去睇下其他嘅網上購物咧，可能會揾到個平啲嘅。咁咧保時捷嘅型號實在太多啦，我都翻查咗一啲資料關於呢架馬田尼花嘅911 Carrera Turbo 2.1啦，原來咧係74年嘅一架車。仲要咧，全世界咧當時就到現在都係啦，得4輛嘅啫嚇。咁所以咧就真車都咁少啊。而第一架車配備有 Turbo 嘅保時捷有500匹，而最恐怖嘅咧，當然3.2秒係厲害啦嚇，佢得800幾個 kilo 嘅啫嚇，呢架車輕到好恐怖，825嘅 kilo 啊，74年。咁你話偷到幾輕？第一件咁恐怖嘅古董咧，有時候戴起手套咧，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都係第一次開嘅，咁啊大家一齊有個驚喜嘅。1:8，哇！你睇個殼幾犀利，個殼嘅左右啊都成尺闊，再加埋個好恐怖咁大嘅機變。你望下呢個機變長過我嘅手指嘅，中指都長過啊，咁大個嘅。車胎咧4條海綿胎啊，有個瓦叉齒，咁個瓦叉齒又放大咗少少啦，就唔係比田工嘅大好多。
呢個兜咧分分鐘係裝電嘅嚇。第二個角度望下先。咁但係佢嗰啲顏色咧綠色嘅同馬田尼花咧有啲夾唔到喎。睇嚟嚇，即係佢唔係田工咁好咧，即係將連花款咧都配合埋。咁但係咁大個車殼咧，真係想即刻攞出嚟望望先，點樣攞啲嘢出嚟咧？呢個攞唔到，係攞咗個盒先，有個零件盒應該係。咁啊仲未攞，但係攞到條胎一紮胎出嚟嚇。呢個胎咁大個嘅嚇。嗱，如果玩開1:10嘅 Touring Car咧，通常啲胎係60至62mm嘅直徑，睇下呢個先嚇，76度啦嚇嘅直徑嚇，車尾胎，咁有幾闊咧嚇？呢度好難話到俾你知，但係卡尺可以咁用嘅嚇，用條棍咧51mm闊到啦嚇，最多就嚇，即係呢個尾胎51mm闊。我哋嗰啲咧好似20零嘅啫嚇，即係1:10嘅 Touring Car。嗱，終於可以攞到一個巨無霸嘅殼出嚟啦！你睇下嗱咧，佢由於係依架特別型號嘅保時捷，我嚟參加 Le Mans 嘅嚇24小時比賽嘅，咁咧佢嗰啲 dimension 都唔同，你睇個尾咧係拋闊晒。咁呢架車仲唔係完全長度嚟啊，仲有隻尾翼啊，個車尾個 boot 嘅部分就未砌落去啦嚇，車頭啲泵把又未砌晒落去，所以夾埋咧架車真係好大架硬膠殼嘅。咁啊，我唔知道你哋有冇玩過1:8嘅硬膠殼嘅遙控車啦嚇。咁我哋唯有逐包睇下，睇晒先可以攞到啲下面嗰啲嘢出嚟。呢個咧就係個車頭嘅車頭燈嘅燈杯嚟嘅。咁佢呢隻銀色咧就唔係真係好靚啦嚇。咁但係都係叫啤出嚟就係銀色啦嚇，又好似應該都照到人㗎。呢度有照到人嘅電鍍顏色，但係裡面似乎冇咁靚。咁亦都有啲鬼面罩嘅部分啦，算係嗰啲啤工都好好啊，啲塑膠料都好好。嗱，有精彩嘅早啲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頭泵把。你睇下，哇咁闊嘅。咁咧再加埋喺個殼度咧，又擠下先啊。通常我哋砌模型就係成日都咁度下先，真係黐落去嘅。咁就算我唔係砌都望下，哇咁厲害嘅！跟住仲有啲乜嘢喺呢度一齊咧？仲有好多膠件。呢個似乎咧就係個車尾嗰啲位置嚟嘅。咁仲有啲咧入氣口嘅位置嘅。咁因為咧而家望到啊，成個窿咁咧。佢應該都有個導風口咧，又砌喺呢度嘅，係希望望落去咧都係像真。咁呢度應該匿埋咗車尾嗰個車尾蓋啦嚇，車尾蓋咧就係遮住引擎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咁但係呢度都仲未有車頭冚喎，亦都冇車門喎嚇，咁多膠料。嗱，由於係硬膠殼咧，其他嘢都需要像真。咁呢啲咧就大嘅車頭擋風玻璃，車頭燈、車尾燈，咦仲有咁大塊啲玻璃，應該係冇個側玻璃嚟嘅。照計係車兩邊嘅玻璃，都係分開三節嘅嚇，一節兩節，應該仲有一節圓揼揼嘅喺邊咧，又好得意嘅嚇。咦，走咗出嚟添，好驚！咁啊砌埋之後咧，應該都好像真，但係好薄，佢呢種玻璃仲薄過田工嗰啲1:12嗰啲玻璃啊！哎呀，呢度有咁多個膠兜，以前有2個膠兜，唔通係我嚟裝電嘅？咁大嘅1:8會唔會有好多電劑嘅咧？咁亦都望到咧，似乎係有個係俾你擠乾電嘅。如果呢個咁嘅大細咧，睇嚟係4粒中電啊嚇。咁呢個都係擠中電嘅喎。
兩個大細應該一樣，可能擠中電。咁呢個角度咧，應該咧就算係反光都見到有個 iDie 永代嘅 Corporation 嘅字眼啦 ，Made in Japan 啊，呢個都好得意嘅一啲印刷嚟啊。個啤膠啦，啤膠突出嚟嘅。嗱，今次可以清楚啲度到個尾胎究竟有幾闊啦。嗱，51mm 啊，車尾胎，車頭胎31.37到啦嚇嘅闊窄。咁啊，呢個保時捷當然好特別嘅，佢將個引擎擠到喺車嘅最後。咁啊，自不然咧個尾甩尾嘅機會係大啲，咁所以咧佢就用一條好闊嘅車胎咧去應付翻嗰樣嘢。咁啊，搞到佢架車咧又真係可以喺比賽嗰度咧好犀利。咁啊，冇乜其他車係咁樣做啊！後置引擎加闊尾胎啊，令到架車一樣可以咧喺比賽嘅時候走到出嚟。佢喺個埋鏡咧，見到一條好幼嘅真係合比例嘅水撥。咁咧好多時候咧一啲模型咧為咗令到個水撥唔會咁容易斷咧，就其實放棄咗個真正比例咯。咁但係而家呢個1:8咧，佢真係將嗰條水撥咧製作成1:8嗰個粗幼啦，幾幼嚇！相比起個風翼大到咧，又知道咧佢真係希望令到個比例咧係像真嘅。咁呢啲嘢咧就可能我一定程度上咧好過田宮添。好啦，嗱，我唔知道79年呢個永大嘅牌子咧，會唔會真真正正好好地使用呢個 ABS 膠？咁但係我而家感覺到呢啲係有韌性嘅膠嚟嘅，有別於頭先嗰啲模型膠啦嚇。咁亦都有永大呢個logo 啦嚇，又有 Made in Japan 兩個好大嘅泵把，有個窿，呢個咧就係車尾我嚟勾得住架車嘅。嗱，我哋嗰陣時咧都好講求人手拎唔拎到架車嚇，呢個尾泵把係咁，頭嗰個泵把咧咁大塊嘅嚇。嗱，擲住晒，終於俾我揾到個頭嘅車頭蓋啊！車頭蓋下面係冇引擎嘅，記住咧，依家係一個後置引擎嘅保時捷。咁但係車頭蓋嘅下面咧，正確嘅嗰個保時捷咧就有一個 spare tyre 嘅。但係呢啲比賽嘅保時捷咧，裡面應該都係吉㗎啦嚇，裡面應該係乜都冇啊。咁啊，仲有車門，兩道車門。嗱，依家見到兩道車門咧，就知道咧，呢度要有塊玻璃，呢度有塊玻璃，佢唔係一塊過，佢係分開兩塊。咁咧，你淨係整呢個殼咧，我諗都要花心機嘅，因為咧係一個好大嘅殼嚟嘅。咁咧，亦都咧係好多係完全係像真嘅，咁你唔會咁求其就整咗佢啩？到呢塊咁大嘅底板咧，再唔俾人睇又俾人鬧啦！你睇呢塊咁大嘅底板，真係有接近2尺長嘅底板，少過2尺嘅，但係都好厲害啦嚇！咁我呢把間尺咧就1尺長嘅，30cm 嚟到呢度啫嚇，仲有咁多突出嚟。咁呢塊係乜嘢料咧？咁我嘅輕重咧，我就知道佢唔係鐵或者鋼嚟嘅。咁咧可能都係一啲嗰陣時好興一啲合金類嘅嚇，Duralumin。咁話唔定係嗰啲物料嚟嘅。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以為好硬淨。而家我感覺上都有啲柔軟度嘅嚇。咁但係一樣有永大呢個牌子，有佢個 logo， 又有 Made in Japan。咁咧，我要拉開個鏡頭咧，先望到成個塊貼紙，1:8嘅貼紙實在大塊啦。咁佢亦都冇俾紅色嘅物料嘅，除咗呢度有少少紅色之外咧，馬田尼花嗰啲紅色咧，佢冇俾嘅，即係話咧，你要用油或者噴嘅辦法咧，去做埋嗰隻紅色啦。咁架車大部分係銀藍色嘅，藍銀色嘅，咁你又要噴嗰個主色啦，跟住咧亦都要噴或者油紅色落去，
先再粘呢啲貼紙咧，就會變成馬田尼嗰個花，相當嘥心機嘅都。咁但係淨係呢張貼紙咧，你睇下咁鬼大塊，四方形嘅。嗱，仲有一條比較長嘅天線啊，軟身嘅，有彈力嘅。嗱，近鏡啲睇下呢個機變啊，有條彈弓喺中間，攞嚟轉極嘅時候咧，呢兩塊嘢唔知會唔會抹下啦嚇。咁但係佢咁大塊，真係好多段嘅嚇。我哋嗰陣時數過咧，如果田工嗰個無段變速咧，圓形嗰隻咧，其實都係得10段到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，哇係，嗰啲線幼到真係有20段，向前向後都各20段。咁啊，當然唔係真正嘅無段啦嚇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呢個先係真正嘅無段變速咧，一定咧係仔細過我哋之前見嘅咁多個機械變速啦。嗱，亦都睇下咧，近角度咧睇下呢個差速齒，有摩打齒，睇下呢個係摩打齒嚟先，應該呢個都係摩打齒。咁但係摩打齒以外，仲有多一個減速齒先去呢個大嘅減速齒做差速嘅。咁佢嗰個設計咧複雜少少啊。咁可能咧就一個細嘅摩打推動一個咁大嘅車。咁仲有一個唔知做乜嘅，有個咁嘅膠兜，一陣間就睇到啦。咁呢個零件盒裡面究竟收埋啲乜嘢咧？哇！好重嘅好多車嘅零件。咁呢嚿咁大嘅金屬兜咧，睇嚟就係個尾擔嚟嘅，個尾嘅摩打座嚟㗎嚇。你叫佢尾擔又得，叫佢摩打座又得，因為佢係同樣一嚿嘢嘅。咁有摩打片嘅，夾埋先完成。話唔定咧呢個S 型嘅呢塊金屬咧，就係個機變同埋個 servo 一齊構實嘅一個零件啦嚇。咁大嚿，跟住咧，咦？唔通啲泵把仲有金屬嘅泵把？哇！咁恐怖！呢就全部金屬，黑色嘅金屬嚟，同個底板嘅料咧好接近嘅。咁又有少屈曲嘅，似泵把啦。唔通車頭尾嘅仲有少少金屬泵把？哇！嗰啲打喺側跟嘅一啲角，即係有90度角嘅金屬。咁可能令到嗰個車底咧，即係頭先我哋見到嗰塊底板咧，就唔會咁容易攣嘅。嗱，又有兩塊好大塊嘅同樣物料嘅金屬，咁都唔知係邊個位啦。一陣間睇下說明書先開估啦。咁啊，呢個開關掣咧，你睇下都特別大個嘅，仲加埋一啲插頭。哇！啲插頭好得意，好似嗰啲音響嗰啲插頭咁。有別於我哋一路以嚟望到嘅插頭啊，原來真係音響插頭嗰個大細嚟嘅。亦都有一紮銅嘅物料啊！呢紮我相信呢個車軸上面啦，或者係個波箱裡面嘅都幾重嘅，因為係銅嚟。咁呢度有條短啲嘅軸啦，千祈咧我就唔會覺得呢條係車軸嚟嘅，呢條整係波箱裡面嘅其中一條軸掛。跟住咧，你見到好多呢啲銅嘅杯士啦，照計咧，咦唔係杯士喎，係有啲係杯士，有啲咧就係有機米嘅，我哋上晒一啲嘢嘅。咁啊，所以呢架車應該一粒啤令都唔會贈送啦，就俾銅杯士你。咁銅杯士其實都可以捱好耐嘅，好過好多膠杯士啊。但係相對1:8同埋1:12咧，佢又俾啲好似好幼嘅推杆你啊！呢啲哇〜呢啲似係1:12用嘅推杆多啲啊！咁亦都有好多支彈弓仔，唔知係咪令到個車有少少避震咧？係咪咁用咧？呢個唔係好知，一陣間又要開估，會快啲睇到呢支嘢嘅。咁所以我頭先知道嗰支唔係車軸啦，呢支先真正嘅車軸。哇！咁鬼長嘅，咁你唔好忘記呢車軸唔係所有嘅闊度嚟喎，再加埋個碌係再闊啲啦。咁裡面有啲粒位俾你上實嘅嚇。嗱，呢包嘢都好得意啊！有膠水
靜態模型用嘅膠水，有第二種包裝我未見過呢一隻 Bond G17，跟住咧就反而呢啲工具咧，大家都有類似見過嘅嘢啦嚇，條橡筋好似保持得好啲嚇，79年以嚟擠到今天條橡筋都仲係似乎感覺上好啲嚇。咁有一大包嘅螺絲，冇乜特別。絲帽同埋戒指墊片啊，又係冇乜特別。嗱，呢堆係特別嘅，我相信呢堆咧係車頭嘅轉向部分嚟嘅。嗱，有呢啲窿仔啊，咁呢啲車頭轉向部分咧，你話佢唔係即係互相學習咧，我都唔相信啦嚇。田宮嘅早3年嘅保時捷咧，就係類似有咁嘅物件嘅，連呢啲窿仔啊咁樣兩邊都有嘅。嗰個形狀咧係同呢架車真係好接近，咁仲有啲銅嘅 collar， 有啲銅嘅部件，我就唔知係咩嚟，有啲金屬條添。咁最大同最細嘅嘢就喺呢一包啊，最大嘅 lock nut 分分鐘係車上實啲即係固定啲車輪用㗎啦。跟住有機米，有啲細啲嘅螺絲。咁呢包實在太多膠紙。封實啦嚇，照計呢兩支咧係潤滑油嚟嘅機會最大啦。頭先如果見到膠水嘅話，仲有啲金屬件。咁咧咁巨無霸嘅1:8硬膠遙控車保時捷咧，真係100歲唔死都仲有新聞啊！令到我覺得今日都係好後生啊，感覺上。你睇呢架車。砌起係咁嘅，點解第一版就已經講砌起架車點嘅咧？咁得意嘅咧？好，真係開始砌啦！砌咗個底板先，跟住又要砌泵把。好啦，呢兩個部分咧，原來唔係泵把嚟嘅，係轉向嘅前擔嚟嘅，車頭擔嚟嘅。你睇下佢複合形狀，咁上面真係有彈弓嘅。真係有避震㗎，呢個真係難得啦！呢個會調轉掣咁，所以呢個避震個彈弓就去翻上面啊！真係有避震嘅車頭。咁佢嗰個推杆咧，原來可以咁樣快拆快裝嘅嚇，就唔係我哋啲波頭拍落去。咁但係個角度咧，由於佢得咁少嘅避震喐動咧，都冇乜所謂啊！好。咁啊 servo 板上嘅係喺下面擠嘅，原來呢兩塊嘢喺下面擠嘅。咁呢兩塊嘢分分鐘咧，我需要固定個車殼添。咁有兩個電盒，哇，咁多電盒嘅。咁跟住咧就整個尾擔啦，亦都可以話係個摩打座啦嚇，成嚿咁大嚿。咁跟住咧整咗一邊轆先啦。第二邊嗰邊轆咧係有差速嘅，咁呢個設計咧同田宮嘅車係好接近。好啦，嗱，我終於明白啦，用咗我5分鐘先睇得明。呢嚿嘢咧，本來都係一個普通嘅減速紙嚟嘅啫，但係點解有多塊咁嘅嘢，中間有咁多啲螺絲位咧？原來我嚟發聲嘅。佢咧後來咧係會推動呢條金屬棒，啪啪聲敲響呢個空蕩蕩嘅一個長方盒咁樣嘅。原來攝呢支入去呢個齒輪嗰度，咁咪一路行一路叭叭聲啦，咁就好似打鼓咁樣響呢嚿嘢。咁啊令到呢架車咧，我相信一架電車有油車嘅聲響掛，係愛嚟咁樣用。真係好得意嘅呢個，我冇諗過會有啲車係咁樣啊！如果有其他車都係咁樣愛嚟發聲嘅，你快啲話俾我知啊！呢架車冇540俾，咁咧你要自己買定係攞走咗咧？別買啦，講到明啦，即係另外買嘅。咁你跟住整嗰個摩打座啦，再加埋嗰個尾擔啦。咁呢個係一個發聲鼓嚟嘅，就擠車尾。原來呢度唔係擠電嘅，我頭先就誤會咗啦。咁啊擠咗成個鼓呢個尾泵尾嘅車擔咧擠上去，又有3支彈弓，咁所以咧應該有5支彈弓嘅，前面有2支，後面有3支，係有避震嘅呢架車啊！咁頭先我都估中啦，呢塊嘢咧就係我嚟將住個 servo 同埋嗰個機變嘅。
咁跟住咧，你要整遙控元件啦。嗱，原來真係2嚿電嘅，用6W 2本。咁即係如果你買嗰啲田工嗰啲電咧，你就買2個就啱啦嚇。咁用一個540可以時間玩多1倍咁滯，係咪咁咧？可以咁講啦。咁咧跟住個 servo 咧，原來就晾喺個車頭擔嘅上面嘅，即係再高少少啦。但係呢架係喺1:8嘅車嗰個位應該夠晒咁做。跟住呢度教你整好個機變，就有好多步驟咧，要整呢個車殼啦。哇！呢個車殼實在太複雜。好啦，嗱你見到啦，藍色呢啲部分咧，其實就係噴紅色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啲你要自己諗下點樣上顏色啦。成個車殼咧，由於係白色嘅俾你嘅話，你又想變翻去做呢個馬田尼花咧，你係要噴一隻銀色帶藍嘅銀色啦嚇。好啦，哇！後面嗱個車殼咧，固定喺架車身上面咧，原來都有啲特別嘅機構嘅。咁我都中意呢啲辦法，因為咧一個咁像真嘅車殼，冇理由仲有隻突啲螺絲出嚟咁醜怪，或者有啲殼柱咁醜怪。咁啊真係可以做到咧，用一啲收埋嘅辦法咧，去固定個車殼。咁相類似田工嘅76年嗰架波子啊，嗰架保時捷。咁咧，可能有啲觀眾咧就覺得我成日打開啲舊模型，就以為我食古不化嘅。咁其實就應該唔係嘅，我好緊張新嘅科技。咁但係望到舊模型咧，又令到我咧識多好多嘢。有樣嘢叫溫故知新，咁可能真係佢哋冇聽過呢4個字啩。我唔知道而家我哋嘅觀眾咧。即係照計我嘅觀眾咧，年紀都比較大啲，好清楚呢樣嘢。咁我亦都會望後面，亦都望前面嘅。喺睇個依架車嘅途中咧，我都覺得學咗好多嘢啊！好得意嘅一架1:8古舊模型。咁咧，我相信我自己都唔係淨係向往事看嘅，我都向前看嘅嚇。咁啊，希望咧觀眾又唔好誤會啦嚇。望喺舊嘅嘢當中咧，其實有好多新嘅道理可以悟出嘅。咁都希望你有呢個情懷去睇翻啲舊模型啦嚇。再一次多謝路人乙借出啲咁奇怪罕有嘅東西咧，俾大家睇下同埋欣賞下，我又可以摸下嚇。如果喜歡呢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播放清單揾翻 All RC Vintage 可以揾翻所有舊嘅RC 模型啊。如果唔喜歡舊嘅，可以睇下最近嘅 CRC 嘅新嘅1:12同埋1:10嘅平路車啦，或者 A88RR 啊，或者 MTC3，亦都有養魚啦、遊記啦，或者煮嘢食嘅片嘅。如果喜歡嘅話咧，請你追蹤住啊。再見各位。